我哋係仁濟醫院羅陳楚之中學嘅隊伍，咁我哋今日嘅標題就係香港酒店同埋旅遊嘅資訊嘅 App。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背景啦。我哋嘅其中一個目的呢，就係為咗吸引遊客、提升消費及旅遊收入，鞏固國際旅遊樞紐嘅地位。咁以下就係我哋使用咗嘅開放數據。之後我哋都使用咗唔同嘅技術。例如我哋用咗呢個 HTML 嘅編碼啦，咁我哋嘅 App 呢，就利用咗呢個運用式嘅應用程式去原生咁樣包裝咗呢個 HTML 或者 JS 啦。咁另外我哋都用咗呢個開放資訊資料嘅匯入，咁例如我哋用咗呢個 CSV 嘅檔嚟整理同埋匯入啦。以下就係我哋嘅優點。咁以下我哋就有唔同嘅擴展性啦。呢個 App 可以擴展到即時訂位、外送同埋自需服務，仲有菜單翻譯同智能推薦。咁我哋總結翻啦，我哋呢個 App 呢，就解決咗呢個酒店預訂平台對周圍我哋嘅環境介紹不足嘅痛點啦，同埋佢哋可以幫我哋喺旅遊掌握翻佢哋住宿嘅地點周邊有咩飲食嘅分佈同埋特色嘅美食。咁我哋支援咗呢個區域搜尋同埋飲食要求嘅輸入。咁感謝康方 Tech 俾我哋參加呢次嘅比賽，喺我哋學習中使用到呢個開放數據，同埋感謝歐 Sir 帶領我哋參賽，為我哋提供寶貴嘅意見。以下我哋就係呢個 App 嘅版面截圖啦。咁我哋利用咗呢個香港四季酒店嚟做一個 example 啦。咁我哋所在嘅區域可以見到係喺呢個中西區嘅。咁我哋都顯示咗呢度附近有啲咩嘅景點啦，同埋可以顯示埋附近有啲咩嘅餐廳。咁最後我哋可以利用翻我哋嘅飲食編號啦，我哋可以輸入翻我哋要咩要求，例如我哋係素食嘅，咁我哋就輸入翻啦，同埋可以輸入翻我哋嘅心情去拎到呢個 AI 嘅推介。多謝。